大家好，我叫阿 wing。咁咧，我畢咗業幾年，依家返緊工嘅。咁咧，我自細咧就喺一個好傳統嘅中國人觀念嘅家庭度長大啦，即係阿爸阿媽唔會點樣去講，即係好錫我啊，好愛我嗰啲。咁咧，我又係一個好渴望得到愛嘅一個小朋友。咁咧喺我小五嗰年咧，我嘅小學同學咧約我返教會搞嘅興趣班。咁我嗰陣時冇咩做，咁我就跟咗佢返嚟啦。咁咧返到去教會裏面，我感受咧好多哥哥姐姐咧好歡迎我，好錫我。佢哋會同我傾偈啦，會陪我玩啦，會周不時打電話嚟問候我啦。我覺得即係我感受到被愛咁樣。咁咧有一次我喺教會度聽到關於主耶穌嘅嘢，主耶穌為我受苦，主耶穌為我釘十字架，我好感動。我嗰陣時諗，連生我嘅爸爸媽媽，我相信佢哋都唔會為我死，竟然會有人為我死，咁我就信咗主耶穌。不過咧，我好快咧就冇再返教會。我升中學之後咧，我有好多嘅活動玩啦，我識到好多嘅朋友啦，甚至咧我好受歡迎，我做咗嗰一級嗰間學校裡面嘅風頭躉，好多人識我。咁咧我就冇再返教會啦。咁但係咧，不過去到中二嗰一年，我幾個最好嘅朋友，佢哋開始講我壞話，佢哋開始咧叫身邊嘅人咧唔同我玩。我咧覺得好唔開心。唔知你哋咧有冇人為你作過歌喎？如果你知道有人為你作歌咧，唔知你嘅心情係點樣？嗰陣時，我嘅中學同學都為我作歌。但係咧，歌詞裡面全部都有啲好難聽嘅説話鬧我，而且咧佢哋仲要揾人唱埋啦、錄埋做 CD 啦，喺班裡面派。我嗰刻好難受。當我經過佢哋身邊嘅時候，佢哋會特登唱俾我聽。我嗰刻我面對唔到我啲同學，我更加面對唔到自己。小息嘅時候冇人同我玩。放學我唔想返屋企，但係冇人陪。我亦都返到屋企，我唔敢將我嘅學校裡面經歷嘅嘢咧，我唔敢同屋企人講。我覺得好孤單，冇人可以同我傾訴。後嚟咧喺學校裡面越嚟越多人聽到我嘅唔好啦，加上一啲事發生，我嘅情緒咧去到低谷。我不斷諗，其實我冇得罪你哋啊，即係得罪我啲同學啊。我冇蝦佢哋，我都冇鬧佢哋，講佢哋是非。點解佢哋要咁對我？我究竟做錯咗啲乜嘢？我點先可以有人錫？咁咧有一日我又上堂喊啦，因為我嗰段時間真係好唔開心。我上堂就係不斷咁伏低，不斷咁喊。嗰日咧有一日我又咧再次咁樣喊，好唔開心。然後咧，我諗到一個好蠢嘅方法。我諗，既然都冇人錫我咯，冇人在乎我，冇人重視我，我要你哋後悔。然後我就攞咗把戒刀出嚟，喺我左右手咧都戒咗一下。我諗，我要令你哋全部都記得我。當然我隔離個同學一知道咗呢件事之後，就馬上帶嗌老師。我止咗血都冇事啦，咁樣。咁咧我而家諗翻都覺得自己好蠢，點解要為一啲從來都冇將我擺喺心嘅人嘅去死咧？咁樣。咁咧呢個消息好快就傳晒成間學校啦。不過好感恩，主耶穌咧早早就將最好嘅安排咗喺我身邊。我讀嘅嗰間中學裏面咧有好多翻同一間教會嘅老師、同學、高年級嘅同學。咁咧當其中一個翻同一間教會嘅基督徒老師知道咗呢件事之後咧，佢同翻帶我信主嘅嗰個小學同學講。咁嗰個小學同學就約我再翻教會。咁咧自此我就一路翻教會到依家啦。咁咧喺教會裏面咧，我再次感受被愛、被重視，有好多哥哥姐姐錫我。即使我唔夠好，佢哋會忍耐我。最能夠醫治我嘅係咧，我知道有主耶穌咧做我永遠嘅朋友。
我唔需要擔心有一日關係會改變。我唔使驚有一日會變得孤單，因為有主咧住喺我心入面。主咧亦都好知我需要。嗰年之後嘅中三咧，因為教會嘅政策咧，我再分班，我能夠咧脫離呢個環境，而且咧主咧鼓勵我再次敞開心嘅同人做朋友。喺嗰一年裏面咧，我識到幾個好好嘅朋友啦，而且咧我仲帶咗其中3個信主耶穌添。到大學嗰年呢，又有差唔多同一樣經歷嘅事發生，又係俾人嫌棄。但係咧，我今次好快就冇事啦。因為咧，我知道我嘅價值咧唔係建基於人嘅關係上面，有做我嘅主咧去肯定我。依家嘅我咧，唔單止喺神嘅愛裏面啦，喺教會嘅愛裏面，得到愛啦，而且咧，我仲能夠去愛翻人，去付出。我會同教會嘅弟兄姊妹一齊去接觸小朋友啦，帶佢哋信主耶穌，使佢哋咧都能夠得着呢一份最滿足嘅愛。我哋咧人嘅心需要真係好大。其實我諗好多人都知道咧，物質、短暫嘅關係、一啲玩樂都唔能夠滿足我哋嘅心。真係唯有永遠唔變、無限嘅愛咧，先能夠滿足我哋。盼望你同我一樣咧，都能夠得着呢一份最能夠滿足我哋心嘅愛啊！多謝。